早晨，好，我哋而家邊睇咗先？我哋而家喺合歡山國家森林遊樂區。咁呢度係咩嚟呢？呢度係合歡山。咁前面呢個就係旅客中心啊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呢度啦，呢邊啦。咁今日就都有雲喎。咁啊，啲雲就遮住咗個太陽啦。前邊嗰邊係清嘅，冇太陽嘅，係咪冇雲嘅？咁啊，上面呢個就係合歡尖山。點解會合歡尖呢？因為佢真係好尖。咁佢呢個呢，就唔係8嶽之一。咁另外前邊有個叫石門山，就係8嶽之一啦。咁我哋今日行咩呢？今日係行合歡東峰。我哋個登山入口就係喺松雪樓嗰邊嚟嘅。咁呢個都係一個8嶽，呢兩個係算新手入門嘅8嶽。咁咩叫8嶽呢？知咩叫8嶽？3000以上，台灣100個3000以上嘅，又比較容易行到嘅山。都唔係比較容易行到喎。佢係以前啲人，以前1970幾年啊，有幾條友，跟住之後組織咗個協會，跟住之後揀咗100座3000海拔以上嘅山，咁為之8嶽啊。但係有啲難嘅都俾佢剔走咗。其實容易係得幾個嘅啫，另外啲都係有啲難度嘅。唔係，都係難，都係嘅。係睇車我哋行嗰邊。咁啊，另外仲有啲叫小8嶽啊。小8嶽係咩嚟呢？就係原來我睇資料先知，原來係03年啊，2003年一個政府嘅部門咁啊，想推廣呢個登山啊、爬山啊叫做咁啊，所以見8嶽都好成功啊，好出名喎，吸引到好多人去行喎。咁就整咗個小8嶽咁啊，通常都係海拔1000樓下，1000咁上下啦，比較易行嘅山。咁佢會揀咗100座或者小8嶽。咁我哋之前都行過一座啊，1-2座啊。有啊。我哋行過好似係咩啊？七星啊，七星山。仲有咧，都升唔起喎。睇下先。咁呢度望落去係好靚嘅，啲松樹好靚喎，又成個環境好靚好靜。而家呢一度已經係差唔多3000海拔㗎啦。3200、3150。嗱，前面呢座咧就係全台灣最高嘅旅館松雪樓。咁啊，海拔3150。觀音山。哦，你話我哋小8嶽。觀音山同七星山就我哋行過。小8嶽。哦，好靚嗰啲樹。其實我哋而家仲係揾緊時數。係冇錯，我哋仲未開始嘅。都好彩冇乜風。松雪樓嘅後面，我哋穿過停車場呢，就會見到呢個合歡山東峰登山口。咁我哋就喺度起步啦。咁啊，呢邊落去。咁啊，呢條好似總爬升唔係好多啫，好似200-300嘅啫，係嘛？我冇做功課啊，今次。係啦，咁啊睇過，咁啊啲人話大概來回時間係2粒鐘，咁都算係好輕鬆嘅路線。其實輕鬆在於咩？我覺得係唔使孭嘢食啊，孭好多水啊，下邊就係停車場啊，嗰啲好方便嘅。所以我哋今日嘅目標係行3個山。行完呢個呢，就會返去嘅車度擺低啲嘢啊，休息下，飲下水啊咁樣。之後先至再繼續行另外一個。另外一個呢，就係石門山嗰個，睇啲資料啊，仲簡單啲嘅，係1個鐘來回嘅啫。咁啊，之後再過對面馬路行埋嗰個合歡尖山。咁啊，希望今日可以完成呢3個啦。咁其實本來呢，有諗過上合歡主峰同埋南峰嘅。咁但係因為原來主峰而家封咗條路，咁啊佢主峰呢又亦都可以駁住落去南峰喎。咁我所以計下就，咦？咁不如下次一次過行嗰2個啦。咁所以呢啲就留翻下次啦。好靚啊！
一開始就係啲樓梯都唔係太激，咁但係聽講咧呢條咧主打都係樓梯嚟嘅。今日可能係平日啦，唔係好多人，樓下停車場都仲有位。我哋開頭仲好心急，話驚停車場枯咗啊，要擺好遠啊咁樣。咁但係可能真係平日又天氣唔係認真好好，人唔多。好，我哋由真三口行到出嚟，呢度係300米，因為佢有啲地方寫住幾多米嘅。咁啊，差唔多全程都係樓梯。上面啲樓梯仲要越嚟越直添，好似係嘛？有咩感覺？好喘，好凍，但係個身又好熱啊！我因為有風，係啊，呢度因為天氣涼啊。頭先睇過係得12度啊。咁啊，但係一開始運動咁啊，所以體温有上升。我覺得個直景超靚啊！真係。係冇錯，睇下外面，哇，超靚。同埋呢度高啊，3000幾啊！一開始起步嗰時已經即刻喘啦。我話冇人嘅，計埋我哋都係見到3組人。3組6個，但係平日咧聽講咧係話好多一家大細過嚟行過呢度。係咯。因為算係好親民、好入門，所以好多屋企人啊、家長啊就會帶埋啲小朋友嚟。咁啊，前面繼續樓梯，無止境嘅樓梯。我哋行咗大概700米，咁啊頭先都係啲木樓梯，搭得好靚嘅。咁之後呢，開始有少少石樓梯啦、石級啦，呢啲又比較原始啲嘅，少少啦。呢度700米，佢每100米呢都會寫出嚟嘅。咁啊，啲路況就開始難行少少，但係都 OK 嘅，唔難嘅。頭先嗰啲直情係鋪好晒，好靚嘅。呢度就開始大級少少啦，少少嘅啫。我哋沿住呢邊上去就係啦。早安！加油加油加油！很厲害耶！你們很厲害。上去比較啊，差不多吧。差不多要到，恁若要創啥趁少年，食了就足忝。像阮真啊足忝。好咯，謝謝，慢慢加油加油。加油！較早上恁阿弟都唔走。你幾歲80。哦，80的，還可以爬上去，很厲害，厲害厲害厲害。小心哦，慢慢來哦。好。拜拜。小心哦。啱啱有人落山，咁啊，80歲嘅婆婆佢都上到落到，所以我哋冇理由唔得嘅。好，加油！應該差唔多啦。你哋80歲行咗50年山啊！係嘅，有機會係嘅。啲人成日話嗰啲咩啊，老人家啲晨運路線啊，晨運路線先至係最難。我同你講，真係搞唔掂。好，我哋差唔多到頂嗰度就係啦。咁啊，中間呢度都有個平台俾人觀下景嘅。咁同埋呢度咧有介紹，每年4至6月咧，原來合歡山就係好靚嘅，係杜鵑花季。
呢個就係下邊我頭先上嚟嗰度，都係啊，好感恩，唔大太陽，係風大咗少少啊。呢啲地方都係大風噶啦，山上邊。好，上到嚟800米左右啦，開始係呢啲碎石啦，碎石。繼續。差唔多上個頂，側邊啲樹真係好靚，唔知係咪就係杜鵑樹咧，好靚，有啲似啲人玩嗰啲盆景啊，嗰啲盆栽咧，一盆一盆喺度砌啲景出嚟啊，砌啲意境出嚟嗰啲，真係好靚。900米應該到頂㗎咯喎，揾下個手機標柱先。好似前面嗰度喎。好，繼續過去睇睇。好，經歷咗假山頭對面呢個假山頭之後，行多些少就到呢個合歡山東峰，海拔3421，我哋嘅第一座白岳。呢隻雀仔有名㗎，好出名㗎。台灣嘅高山雀咩金咩我唔記得，好出名㗎。只係高山先有嘅。係啊，佢同埋唔係好驚人嘅啫，可能佢好習慣啊。希望大家睇到，好犀利啊！終於到啦！第一座，第一個白岳。我哋行咗差唔多300爬升，跟住行咗1個鐘頭16分。我哋玩飛機玩3個字啊1K 度。係咯，我哋大概係玩咗飛機玩咗3個字，所以我哋行上嚟大概1個鐘多少少啦。大家可以望下左手邊呢座荒廢咗嘅嘢，佢都個頂都冇啊，都冧咗落嚟㗎啦。咁其實呢座係咩呢？想當年其實呢度呢係可以滑雪嘅，咁啊一個滑雪嘅吊車定纜車啊。咁啊舊好多年前已經荒廢咗㗎啦。咁以前呢，呢個位其實唔係以前，而家呢，冬天呢都有機會會落雪嘅呢邊，所以佢都會規定啊，有啲地方一定要有雪鏈先可以上嚟啊咁樣。同埋好多人會專登過嚟睇雪㗎，呢個就係啦。而家已經冧晒，咁其實都有條路仔可以行入去睇嘅。
咁但係條路都寫明話前邊呢座建築物有機會冧啦，所以就叫大家盡量唔好行。所以我哋都唔好走入去啦。咁其實頭先上嚟一半位置都已經見到，只不過係頭先喘緊氣度拍唔到俾大家睇。咁而家向下邊落山就 OK 啦。早安 ，morning。好，大家記得見到呢座嘢都係一半啦，一半距離，無論上山落山都係一半。好，完成，我哋翻到落嚟呢個松雪樓，我哋總共用咗停標先，係啊，2個鐘頭01分鐘，咁啊包括埋休息時間嗰啲，咁啊同上網睇啲資料啊，大家計嘅來回時間差唔多，我哋用咗2個鐘，多少少啦。咩感覺啊？攞人生第一座北岳，好眼瞓啊！眼瞓都好似一個高山症嘅病徵嚟喎，係嘛？我琴晚瞓唔着，跟住今朝6點鐘起身。係，咁啊，有啲攰，有啲喘。我哋而家唔係去石門山。係冇錯，咁我哋而家再去第二個。咁啊，再執啲嘢之後就去第二個啦。咁而家翻去個十坡卡度係嘛？10坡卡。幾勁啊！講到其實係等於自己揸私家車過嚟。咁啊，啲嘢擺喺私家車度，泊咗停車場，咁啊，而家可以翻去擺低啲裝備啊，又或者係添啲水啊咁樣。咁我哋就去第二山出發啦。咁頭先呢個山上咧好辛苦啊，跟住因為喘氣啊，好高咁樣喘氣，完全好辛苦。跟住落嚟一支箭飆落嚟，半個鐘都唔使就落到嚟。係啊，落山好快啊你，我都追你唔到完全。嗰個樓梯完全好似行樓梯咁，咁啊，頭先你有少拗柴喎。係啊，少少。有冇事嚟㗎？冇事。冇事啊！好，咁我哋轉頭會挑戰第二個山啦，會唔會？會嚇。會唔會挑戰第二個山？繼續啦，梗係。好，咁我哋轉頭再影。拜。好，頭先呢邊就係松雪樓。咁我哋嘅車擺咗呢個遊客中心，亦都即係呢個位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向住呢個行沿住馬路向住石門山方向行啦。好似大概380米。380啊？啱啱有個路。啱個路牌我都睇到喎，咁但係佢係寫住石門山定還是寫住？石門山中山口。好，咁都好近嘅。沿住行馬路過去，之後到石門登山口，咁啊沿路上遇到落同一條路嘅，之後就要過對面馬路。對面馬路係咩呢？就係我而家左手邊呢個合歡尖山，係啦。合歡尖山咧其實有兩邊嘅，佢可以唔行回頭路嘅。咁但係我見要攀爬又要成，好似有少少危險咁，所以我都唔係好想，所以我會係同一方向上，同一方向落。呢個就係石門山步道入口。呢座應該係容易啲嘅，因為我睇時間大概係1個鐘頭來回，個半鐘定1個鐘啊。700幾米，3級難。往返時間大概1個鐘，單程30分鐘可以登頂啦。好，我哋行下先。哇！你短褲。哇，係喎。行咗大概我諗100米左右啦，上完山
上完一個小山仔，就開始一個比較平嘅路啦。咁頭先都有啲樓梯級嘅。呢個山可能晏咗啦，晏啲咯。而家越嚟越多人行，咁你係見到後邊啊、前邊啊都會好多人，同埋可能呢個真係好簡單，咁大家都好似係唔使好多裝備啊，去街衫褲鞋襪咁啊，可以走上嚟，都幾好行嘅呢條。應該嚟講，呢個應該算係最入門嘅白岳啊嘛？呢個對比頭先嗰個，呢個對比頭先嗰個好似入門好多啊！係啊，係咯。唔係可能我哋嘅弱點係一樓梯嘢扯上去，即係好斜咁上啊！即係我哋長唔緊要，但係我哋好斜，我哋就比較弱咯。所以咧，頭先嗰個係一嘢扯上去。但係呢個咧就慢慢上就還好。嗯，好靚啊！望落去都你睇下，好多景睇啊！呢度隔離咧就係馬路嚟。啱啱遮住。啱啱睇到少少。但係一條路都係馬路，好多重機都過經過。好，我哋行咗700米，半個鐘上到呢個石門山。三角點。那個是山河，冰山河，就是有一點像冰山河的那個感覺。你去看解釋那裡。橘色太厚了啦，干嘛穿橘色的？直接脱掉就好了。屁啦，我的滿身傷，我那件也是涼感的。要幫你拍嗎？那件One Point也是涼感。你不用幫我拍啊，我拍一張，真的。好，拍一張要這樣。好，我哋而家離開石門山。大家唔知聽唔聽到啊？嘈個街市，好激，咁啊，盡快離開案發現場。呢條可能真係超簡單，所以好多人上嚟。我諗可以講話係台北最唔係，即係白岳之中，白岳最簡單。應該係，我覺得佢仲簡單過我哋屋企隔離嗰啲七星山啊嗰啲，因為真係好短距離就上到嚟，半個鐘唔使上到嚟。爬升可能得個100係嘛？咁啊，沿路落翻山啦。可能100嘅，都唔知有冇爬升。我睇下先，我有嘅。105啊，爬升105就上到呢個白岳啊，所以呢個白岳係好抵行嘅。咁啊，上到嚟望到外邊好靚，所以都建議大家都要嚟行下，好靚嘅景，值得嘅。咁但係你話富士山咁辛苦同呢度咁簡單，係咪富士山值得好多啊？梗係啦。係啦，富士山你睇到如來光真係好靚嘅，呢度都有人上嚟睇日出嘅。咁但係我估計可能冇咁靚咯。可能我哋唔同經歷咯，我哋又冇喺度睇日出，又冇過夜，唔係即係冇喺山上面過夜。係嘅。喺石門山落嚟之後，發現咗一個小小平台，可以睇到出面嘅風景。所以咧，佢就喺度玩飛機。啊！幾多重機經過？
攞到第二個伯樂石門山。頭先嗰個合歡北峰啊，嗰個咩峰啊？我哋唔係北峰，我哋行嗰個係東。哦，我係東峰，合歡東咧係伯樂，嗰個編號係35。呢個石門山係幾多？70啊，所以我哋攞2個啦。咁原本咧就諗住上呢個尖山嘅，咁但係咧有啲肚餓，同埋都有啲攰，所以就留翻下次啦。因為其實呢條真係直上直爆上嘅樓梯，就係咁嘅咋，冇其他路。好，完成2個伯樂。